全能的聖父，天地萬物，無論有形無形，都是他所創造的。我信唯一的主耶穌基督，天主的獨生子。The shadows fall, but I don't fear. A thousand whispers, they disappear. Beneath his wings I rest my soul, where mercy mends and makes me whole. 講開又講啊，你哋社會有間聖堂係聖安多尼堂啦。安多尼有個故事就係同魚講道噶嘛，係。安多尼咧，安多尼係安多尼會事嚟嘅。咁佢就有一個故事就話佢同魚講道嘅，係如果你可以我哋買呢個呢個唔知有冇咧？安多尼福音聖詩。咁咧就個故事咧就係話佢其實點解會走出去同啲魚講道咧？冇人聽佢講到，係咯，啲人唔聽咯，啲人聽佢真係同啲魚講咯咁樣。但係有人再將呢件事再作反省喎。其實啲海裏邊嘅嘢聽完之後，翻去係過翻一樣嘅生活。咁我哋聽完道理，其實翻屋企係咪都係過翻一樣嘅生活咧？我哋喺例如裏邊見到好多可見嘅標記。佢其實咧要指向一啲不可見嘅事實。舉個例子，頭先講拉來神父件衫，咁佢會指向啲咩咧？咁你可以諗下喎。蠟燭佢又指向緊啲咩咧？乳香又指向緊啲咩咧？我覺得例如裏邊好多標記都係咁嘅，其實就係你唔係好睇到佢指向啲乜。咁所以咧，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復活蠟燭咧，我哋就先探討下其實佢指向緊啲咩咧？即係復活蠟燭我哋整或者神父攞出嚟。究竟有咩意思咧？ Capture me. I walk through fire, I walk through night, but in his shadow, I find my light. Ooh, ooh, ooh. 不得了！我哋而家試係整呢個復活蠟燭，係啊，真係第一次。親手製作，到要畫嘅時候真係唔知要做啲乜嘢，係啊。I saw the sun slip through the trees. 咁當然喺呢個復活蠟燭嘅工作坊嗰度，咁我梗係學識咗點樣去畫復活蠟燭啦。咁同埋都係都知道咗，即係可能復活蠟燭佢係為我哋嚟講嘅意義係啲咩啦。咁可能又知道咗復活蠟燭嘅即係可能源頭啊，佢係幾時出現啊咁樣。咁透過呢個復活蠟燭嘅工作坊呢，我都係即係喺畫蠟燭嘅時候都得到一份喺天主俾我嘅寧靜，係啦，我都覺得即係可能一支復活蠟燭佢只係一個象徵嚟嘅啫，咁但係就讓我學識到，同埋都讓我更加去了解到一啲關於背後嘅。即係可能關於天主教背後嘅多啲嘅小知識啦，咁樣咁都同埋都有即係參觀咗呢個方濟會院，都知道咗呢度嘅可能一啲設計啊，又或者係同一啲關於方濟嘅故事有關嘅一啲小知識。今一次咧參加呢一個復活蠟燭嘅工作坊啊，為我嚟講係可以在即係復活節之前咧，靜低去。啱啱小兄弟都有帶領我哋去睇翻一啲復活蠟燭嗰啲經文啦，好似慢慢再細細睇，因為每一次光嘅慶典嘅時候都係神父講完聽完就算咁樣，但係咁一次真係細細地去睇啦，然後每一筆即係2026每一筆都係自己親手畫上去㗎啦，好似好耐冇仔細地去睇一次，特別今年我領洗第10年咁樣，就真係去回顧翻嗰一個時刻，再好多片段都喺個腦海度出現，所以係一個好好準備自己去參加呢一個準備參加呢個聖週啦，呢一個3日慶典啦嘅一個好好嘅機會。參加呢個工作坊啦，我覺得
可以平靜啲，對住啲學生可能好高壓嘅讀書情況下，可以俾啲時間自己放鬆下，去自己舒服啲咁樣。呢個令到我覺得好放鬆，同天主一齊做一樣嘢，覺得好舒服。呢個復活蠟燭嘅活動咧，其實就好希望可以同兄弟姊妹一齊停落嚟啦，我哋一齊去反省究竟耶穌嘅復活對我有咩意思？我生命裏邊嘅光同埋希望又喺邊一度咧？我諗有時我哋要靜落嚟，好似我哋禮儀裏邊好快咁樣過咗，有時都冇去諗清楚究竟我講咗啲咩呢？原來基督嘅光為我嚟講係一件咁值得感謝天主嘅事。原來基督嘅光明係我嘅生命同埋希望。希望各位兄弟姊妹，我哋善度呢一個四旬期，一齊準備慶祝耶穌基督嘅復活，因為主真係我嘅光，係我嘅希望，係我嘅喜樂嘅來源。基督的光，感謝天主。自稱，俾人哋幫手，交流啊嘛，尷尬人哋啫嘛。我最多唔 share，咁我咁樣，最多唔出街。佢係咩？執嘢。耶穌大黑超。